各位同學大家好啊吓，咁咧今日咧我哋繼續講呢個DSE 數學科嘅 marking scheme。咁啊講落去之前咧就麻煩大家 share 啦、訂閱我個頻道啦，同埋俾個 like 我。咁啊上次咧就應該係講到呢個 circle 嘅 equation of circle。咁啊結果有人咧就即係私信我啦就話喂嗰個圓咧即係最後嗰個三點球圓啊，大家望一望翻啊，三點球圓呢一個。咁啊，佢話即係有啲即係有啲意見啦，簡單啲講。咁啊，嗱，其實佢嘅意見係咩咧？就係話頭嗰三條式佢冇問題嘅，因為即係對一啲比較弱啲嘅學生嚟講咧，咁佢即係填入去啫。咁佢話佢做呢一個咧，即係中間呢個嗰一分啊，即係你要將由三條 equation 變到兩條 equation 咧，佢都覺得有啲麻煩。OK，咁啊。就問有冇一啲即係再簡單啲嘅方法，又可以即係都有把握攞晒三分。OK，咁啊唔緊要嘅，即係大家研究下啫。咁啊，所以即係我諗咗諗啦。咁啊，今日拍多條片就補一補。咁啊，所以本來今日係講呢個 locus 同埋 3D 嘅。咁啊，我會先補完翻呢一個 equation of circle，即係呢個三點球圓。OK，咁然後咧先至再繼續講呢個 locus 得唔得？咁啊，所以如果你冇唔知咩三點球圓啊，或者冇睇上即係唔知講緊乜嘅話咧，你就可能要睇翻我哋之前嘅第7集啦，應該係。咁啊，今日應該係拍到第8集噶啦，我記得啊，咁啊都拍得相當多噶啦啊。咁啊，你睇翻嗰個播放清單咧，都應該揾得翻晒噶啦。OK，嗱就我哋繼續用呢一條數去做啊，好嘛？嗱，咁我哋試下用喺旁邊睇下邊個寫得多少少。嗱，咁啊，而家咧就話 A 即係有3點10負1負4負9 4 3。咁啊，然後咧我哋就要計嗰個圓嘅方程。嗱，咁我哋試一試啊嚇。嗱，我哋先寫低先。嗱，假設 A 點得唔得？係呢個10負1，係咪？跟住 B 點咧就係負4負9。咁啊 C 點咧就係4 3。咁啊睇下寫嘅嘢多唔多。跟住落嚟咧，我哋做嘅嘢咧，基本上咧就全部係靠個 program 嚟照抄嘅啫。OK，咁啊點樣做法咧？嗱，其實即係咁解啫嘛。即係個原理咧，即係我俾大家望一望。即係個原理咧，即係其實你有3點係咪啊？其實咧就係話，大家知道我哋揾到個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咧，就揾到呢個所謂個外心噶啦。咁啊，其實咧即係話咧，我哋揾綠色呢條線嘅 equation 啦，就或者橙色呢條 equation 啦，跟住咧就揾到個圓心紅色呢一點，得唔得？然後咧再揾翻個 radius， 咁就搞掂噶啦。OK，咁我哋點樣揾咧？咁就係話揾個 perpendicular bisector，其實好容易嘅啫嘛。我哋之前喺straight line 嗰度都講過嘅，即係要揾perpendicular bisector 咧。咁你其實用個 program 咧，基本上一條式跟住直寫出嚟就得噶啦。咁我哋試試先啦。咁我哋會點樣寫咧？假設呢個 A、B、C 啦，冇所謂嘅。即係其實咧，你唔使話真係話，即係你大概，即係我俾幅圖你咧，等你明解個 concept。OK，咁你就直接咁寫得噶啦。OK，就寫 equation of sorry，咁樣寫啦 ，perpendicular bisector of AB， 跟住你嘅冒號得唔得？咁你真係就咁寫得噶啦吓，就開方就 x 減10嘅 square 就加 y 減負1嘅 square 係咪？咁啊等於咁我當呢個點樣講啊？AB 啊嘛，而家咁即係 x 減負4嘅 square 就加 y 減負9嘅 square 開方得唔得？咁呢個就係第一條 perpendicular bisector。咁但係你都要變翻出嚟㗎。咁我哋梗係撳機啦，唔使諗啦。咁啊，你我相信你都有 program 㗎。即係你有 program 咧就直接撳咗佢出嚟。咁啊冇 program 咧就唔好用呢個方法啦。咁啊 program 4啦，咁啊0啦。咁我首先係10減睇先啦，呢個應該係入個高啲嘅，就即係所謂矮啲嘅，即係負4減9 i。OK， 就10減 i。咁你跟住咧就入個點5啦，跟住咧就出咗嚟，14x， 咁你照抄得噶啦。
加 8y。 嗱，咁呢個咧真係抄就得啦，呢個就可以減2等於0。咁然後咧我就話俾翻個1去，得唔得？咁啊跟住照版轉換啦，就 perpendicular bisector of AC 啦，得唔得？咁你就照寫，咁又係 x 減10嘅二次方啦，就加 y 減-1嘅二次方啦，得唔得？咁啊等於開方，咁啊又係 x 減4嘅 square 加 y 減3嘅 square。咁跟住又係照抄，咁啊嚟喎，又嚟多次4 0。咁啊今次咧係入10減 i 啦，就4加3i 啦。咁啊出嚟之後咧，0.5 OK， 咁就會出咗負6x， 就加4y， 然後咧就加38等於0，得唔得？咁你叫呢個2，然後咧就話 solve。嗱，呢度見到咧寫兩條式，即係跟住咧就撳機，即係照抄嘅啫。即係你完全咧寫嘢啊，唔使自己做任何計算噶啦，撳機。咁啊 solving， 咁啊要今次要寫翻1 and 2啊，即係如果咪唔知你 solve 緊啲咩equation，得唔得？咁啊跟住咧就係 x 咧就等於幾多咧？咁啊 program 2啦，0啦，咁啊14啦，就8啦，負2啦，跟住就負6啦，就4啦，就38啦。咁咧你就 x 係3，y 咧就係負5，得唔得？咁呢個就係個 centre 嚟。咁你如果你嫌唔穩陣咧，咁你話 centre， 即係寫翻個 centre 啦，即係等人知道你搞緊乜啊嘛。其實都知㗎啦，個考官咁啊3負5啦。咁啊 radius 嗱，咁 radius 咧即係等於咧，咁你都要寫嘅。咁啊開方啦，係咪？咁啊我用43嗰點啦，係咪？即係我哋先頭我用翻呢點43。得唔得？咁咪3減4嘅 square 就加負5減43啊嘛。OK， 3嘅 square 啦。咁等於幾多咧？咁啊嗱，我都係撳機㗎啦 ，program 4 0，得唔得？咁啊，首先係3 4啦，3加4 i 啊嘛，3 4啊4 3啊 ，sorry， 哇，爭啲撳錯，4加3 i。咦，我有冇？哦，啱 OK， 跟住咧就係3減5 i 啦，得唔得？咁啊跟住出嚟咧係8點幾，咁唔緊要，咁我哋撳翻咯 ，d 係咪就 square 咗去？哦，65開方嚟嘅，咁啊即係都係撳機啦，咁你當然你自己可以撳嘅，你譬如你話3減4咁得一個 square， 然後再加咁啊負5減3即係負8啦，即係64啦，係啦65開方啦，咁啊。你自己係自己直接用計數機去撳啦，定係用 program 咧？咁啊，你自己決定啦，得唔得？好啦，咁啊，其實咧呢度真係寫完㗎啦。咁你嗰個 equation of circle 咧，嗱，我哋講過，其實咧你可以用呢個方式表達㗎，就係 x 減3嘅 square 就加 y 加5嘅 square 等於65。嗱，咁啊完㗎啦。咁你睇一睇翻嗱，我哋縮細翻啦。嗱，其實寫嘅嘢咧都差唔多啦，我覺得啊。咁啊，呢個方法做咧就有咩好處咧？就你真係一路都係撳機，咁啊一路撳落去就搞掂啦，得唔得？咁啊嗱，唔信嘅話咧，我哋可以 expand 翻出嚟睇下係咪同我哋先頭計出嚟嘅答案一樣。咁你個嗱呢個 OK 噶啦嚇，首先講明先啦 ，OK 噶啦，呢個已經你可以俾呢個答案已經收貨噶啦。咁如果你話我想做多步嘅，咁啊 x square 啦，就減6x 加9啦，就加 y square 加10y。加25等於65，咁啊 x square 加 y square 減 6x 加 10y 啦，咁呢個就係9加25減65，咁啊減31等於0，咁啊睇下同我哋係啦，同呢個做出嚟嘅一模一樣啦。OK， 咁啊所以你見咧好似就寫多少少嘢啦，咁啊睇你自己決定啦，即係你用咩方法咧都冇所謂嘅嚇。咁啊至於你話俾分唔使諗啦，即係嗱。呢個係1分嚟嘅，咁嗰2分咧係會俾落呢一個啊，定呢個？我其實就覺得係俾呢2個嘅，因為你再 solve 個 centre 揾 radius 嗰啲咧，其實就冇乜意義㗎啦，已經咁啊，但係都你必然要寫㗎啦，你都唔好理係俾分俾邊度啦，即係你缺一個步驟都唔得嘅，其實咁我唔建議你就咁直寫14x 加8y 減，因為好奇怪嘅，無啦出條咁嘅式出嚟點都寫一個 step 即係呢個就係我嘅建議。得唔得？
好啦，嗱咁啊，圓咧就應該講晒啦，即係補充翻少少嘅啫。咁啊，上次係講到第17個，即係今日第18個 topic。OK，咁啊 ，OK 呢度開始啦。咁啊，今日第18個 topic 咧就講 locus 得唔得？咁啊，locus 嘅話咧就其實就即係都係嗰句啦，即係你有我哋啲 program 咧就好做好多嘅。咁啊，點用啲 program 當然唔會喺度講啦。咁啊，反而咧就講個 marking scheme 俾大家要注意啲乜嘢。OK，咁啊 locus 咧唔使諗咧，一定係呢個 section A2 或者B 嗰度出㗎啦。咁啊，又喺 course topic，咁即係佢有機會同埋圓啦、四心啦、cosine 即係乜都可以攬埋一齊嚟考嘅，得唔得？咁啊，所以唔講幾多分啊，即係你寫到就得啦。嗱，咁啊，佢第一種考法係咩咧？就係 describe 即係 description。describe 啦，係即係叫你描述啊，即係中文就係咁佢係會即係有一段文字，又話 P.A. 等於 P.B. 講一大輪，咁你要講佢嗰個關係特性出嚟。咁啊，呢一個即係 describe 個 relation 啦，即係我哋咁啊，基本上咧就背書嘅啫。咁當然你自己本身要識啦。咁啊，我喺度咧都真係罰抄嘅啫，其實咁啊，記住呢種咧描述呢種關係咧係威單嘅威單，大家應該知咩意思啊？即係話咧，你直接寫出嚟唔需要解釋噶啦，得唔得？咁啊，基本上有幾種啦。嗱，有常見，即係嗱，大家即係我用英文㗎嚇，咁啊中文你可能都揾翻自己教科書睇一睇啦。咁啊，譬如有一條線你要講我佢同某一條線嘅關係喎，咁你咪gamma is parallel to L 咯。咁即係呢個 keyword 呢個 parallel 咧一定要出現，得唔得？咁啊，有可能係咩咧？就係gamma is the perpendicular bisector。咁呢個考得最多㗎啦，即係 bisector，即係垂直 of segment，可能係AB 啦咁樣，得唔得？咁啊，即係嗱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呢個 keyword parallel 呢啲 keyword 嚟㗎，得唔得？咁啊，又有機會考咩咧？就係 gamma is the angle bisector。咁啊，所以呢啲基本嘅描述咧，大家要識of。咁啊，嗱 angle bisector 咧 of 一隻角㗎，你唔好 of 一條線即係大家唔好搞錯，係 angle bisector of 一隻角㗎。咁可能 ABC 啦，得唔得？咁啊，記住即係你唔好寫錯嘢。咁啊，呢度咧兩樣嘢得唔得？咁啊，仲有係咩咧？A、B、C 三點啦，collinear 啦，得唔得？咁啊，最後一個咧可能係 A、B、C、D 啦。嗱，呢個其實就唔係 locus 嘅，不過你都要識去描述就係 cocyclic 因為 cocyclic 有時咧都會用到嘅因為有機會對角加埋180嘅話咧，咁你兩隻角可能有其中兩隻係90度，咁啊有機會用到嘅咁嗱，即係其實唔單止咁多種㗎，咁啊大家自己再睇睇你嘅教科書。總之呢啲標準嘅描述咧，你一定要識寫，明唔明啊？咁啊唔使解釋，得唔得？咁啊第二樣嘢啦，咁第二樣嘢係咩咧？就係計呢個 perpendicular bisector。咁其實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咧就唔喺度講啦，得唔得？咁啊至於你話有啲其他講parallel 點樣計嗰啲咧，我哋都唔喺度講嘅。咁我嘅建議係咩咧？其實咧都係嗰樣嘢嘅啫。其實你大家記住，你要計啲 slope 出嚟咧，嗰啲你要寫嘅即係個 slope 咧，你唔可以話人哋俾咗3.1厘係咪2.5厘，你無啦啦咧就話個 slope 即係等於幾多幾多，即係即係我識減，即係譬如 program 4 3加所謂0啦，3加 i 係咪2加5i？咁你話個 slope 係幾多？咪-4咯。咁你唔可以，即係你唔應該係咁寫-4，即係你點咧都要俾人哋喂5減1係咪2減3得唔得？咁啊-4咯，即係你都要係寫一寫呢個嘅得唔得？即係你唔好慳呢啲咁啊，所以基本上佢同 straight line 咧係重複嘅。咁 OK， 即係我可以都可以咁講。咁啊，亦事實上咧，即係佢大部分除咗條跨海拔南未出過之外啦，咁啊其他都出過晒㗎啦。咁啊
angle bisector 嗰條咧就佢會比較特別少少。咁啊又係嗰句啦，因為計 angle bisector 係的確係比較麻煩少少嘅。咁你自己即係但係佢出啲題目咧，有時都好有技巧咧，即係幫你慳翻啲即係比較特別啲嘅 angle 啦，或者特別啲嘅 arrangement 啦，等你容易啲去計嗰個 angle bisector 嘅。咁所以即係嗰方面咧，我就唔想講太多啦。其實 Locus 咧就自己本身咧，我就冇咩太多嘢準備嘅即係基本嘅 step， 即係 basic step 咧，from 呢個 off 啦，唔係 from 啦 off 啦，即係 similar to 啦，係 step required similar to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即係我可以咁講啦，即係我嘅體會就係咁樣啦，得唔得？即係你program 咧，的確係可以幫你快速 check 到嘅，但係就即係唔好話即係 skip 得太快啦，即係簡單啲講，得唔得？即係我見過有位同學咧，即係好簡單去，即係我唔知你即係都講一條啦，即係我即係因為啱啱我有個學生都係即係去 present 出嚟咁樣嘅，即係簡單啲就係話，喂呢個叫做 x 加 2y。呢個點減3啦，等於0啦。OK，咁呢度有一條線咧，就 x 加 2y 啦，都係。咁我當係加4啦，等於0啦。咁咧就揾呢一條中間呢條線喎。OK，其實咧你又唔可以話佢做唔做，佢一嘢咧就寫出嚟喎。即係呢個 L 啦，我當佢就話 L 咧係咩咧？就真係就咁寫就係 x 加 2y，咁減3加4。即係將兩條式加埋除2，即係4減3啦。即係呢個我寫多個啦，唔好減3，減2啦。OK，即係費事難計，減2。OK，咁就4減2就於是咧就寫出嚟。咁冇頭冇尾咧，其實佢係唔係話佢計錯啊？佢將呢兩條式咧，即係紫色呢兩條式咧，相加除2咧就係㗎啦。其實即係呢個的而且確係咁樣嘅。咁但係你咁樣寫咧，即係除非條題目 show 出嚟俾你睇就即係1分。咁如果1分咁你梗係寫答案就算數啦。其實我哋寫幾多嘢咧，有時真係好睇嗰個分數嘅。即係如果佢俾你1分，咁你仲寫咁多把鬼咩？擺明個答案就係1分啦，係咪先？咁唔信我哋試下計一計啊。program 4得唔得？咁呢個應該係 two line 啦，係咪？咁然後咧我就入啦，就1加 2i 啦。就-2啦，然後就1加 2i 啦，就4啦。咁出嚟咧就係2x 加 4y 加2係啦。咁即係都係呢一條式啦。咁我就直出咁呢個我唔建議㗎，即係不建議㗎。即係你就咁出，除非係真係1分，得唔得？咁喂，斷估你都要寫翻兩句啦。第一件事，你起碼俾人知道你知道嗰個 slope 係平衡啦，係咪？得唔得？咁所以咧 slope of L 係咪係等於咁，可能呢個 L1 呢個 L2 啦等於 slope of L1 啦，係咪？咁你寫一寫㗎啦，係咪先？咁係咁以到 x 咁咪-1 over 2咯，得唔得？咁然後咧個 y intercept 得唔得 ？OK， 咁你咪寫埋個 y intercept 咯 ，y intercept of L1。咁咧我講過啦 ，y intercept 嗰啲咧寫就得㗎啦，即係 slope 同埋即係喺一啲人哋俾咗條 equation 你嘅話咧，唔係俾咗2點啊，俾咗條 equation 你嘅話咧 ，slope 同埋 y intercept 都可以直接講嘅。咁你都寫一寫啦，係咪先？咁呢個係1啦，係咪？咁y intercept of L2 係咪啊？就等於啦呢個。咁呢個係-4除2，即係-2啦，得唔得？咁所以 midpoint OK， 你都唔使寫 midpoint 㗎啦，即係 y intercept， 因為你唔需要解釋點解嘅 of L 咧就等於咁呢個就寫一寫啦，1加-2咁midpoint 嚟㗎嘛，係咪先？咁1加-2即係-1 over 2啦，係咪？好啦，咁出咗嚟之後咧，
咦，我有冇計錯咗啊 ？x 加 2y 啱啊，係啦，OK。咁啊，即係話咧，所以咧 y 唔係就係等於咁幾多啊？所以 L 咧就係 y 等於-1/2x 啦，得唔得？就減1/2啦。咁啊乘2啦，即係 2y 就等於-x 減1啦，所以 x 加 2y 加1就等於0。咁你當然你做咗出嚟咧，呢一個咧就同我哋呢個一樣啦。咁你會發覺咧，哇點解寫咁多嘢？係啊，真係嗱，即係有2-3分咧，你就唔好搏啦。即係佢係俾個 slope 啊，定係俾 y-intercept 定係俾呢個 slope 呢個最後答案一定係1分啦嚇。咁呢啲題目咧，通常都係2分至3分嘅啫嚇，即係唔會多嘅。咁但係如果你就咁淨係寫個答案咧，就實在太過少啦，我覺得明唔明白 ？OK， 咁啊嗱，基本上就嗱講多一條例睇啊，或者我哋即係而家係都20分鐘啦，講 circle，OK， 嗱講一條啦，即係話喂。呢條題目咧就 past paper 嚟嘅2分 ，OK， 咁我分開嚟寫啦，咁就佢就話咧有條 L 有個 line 喎 ，L 咧 parallel to 咁就係3x 減4y 加10等於0，係咪？就 and pass through 喎，呢個-10喎，咁啊叫你揾嗰條線出嚟喎。咁啊嗱，其實咧呢條咧都嚴格上嚟講咧，即係都唔係一條 locus 嘅題目，即係一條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嚟嘅。不過我都照講一講啦，即係嗱，即係你想做啲題目點樣做咧？咁啊嗱，其實咧有2個方法嘅，得唔得？咁第一個即係比較你學校正路啲就係咁咪 y 減0啊，得唔得？咁咪就係等於個 slope 你唔使解釋㗎啦y 減0你個 slope 我講個 slope 係你睇到出嚟㗎嘛。咁呢條數係幾多？個 slope 咪就係3/4咯，得唔得？咁啊跟住寫翻個 x 減-10，得唔得？咁啊跟住乘啦，4y 啦等於3x，咁啊加30啦，係咪？咁所以你最後咧就係3x 減4y 加30等於0。嗱，其實咧呢條數咧，如果你就咁寫答案 y 等於3/4x，得唔得？咁你話30除4啦，即係30除4咧，加15/2咧，嗱一樣照收貨㗎嚇，即係呢一樣照，咁啊睇你自己喜歡啦，得唔得嚇？咁啊，基本上 locus 咧，我覺得咧，presentation 總之你跟翻 straight line 個方法，嗰個 principle 去 present 咧就 OK 㗎啦嚇。咁啊，亦都冇話。即係千祈唔好嗱 program 最主要就係幫你 check 數嘅啫，唔好話諗住一撳出嚟咧就寫落去，特別係即係 angle bisector 嗰啲嚇。咁你話有啲數你可唔可以用歐斯嘅技術咧？如果你真係叫我講即係嗱唔係推薦，再重申一次，唔係推薦啊，即係唔係話大家咧就學咗啲歐斯咧就乜嘢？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話，要保命嘅，即係又唔係好夠時間啦，咁啊立得幾多分？起碼立咗個 answer 分先啦，係咪先？咁有可能有一個 step 分，咁你俾唔俾個 step 分啊？另外一件事啦。咁我會建議大家咧就學一條式嘅，咁就係嗰條式係咩？就係 distance from a point to a line 啊。咁呢條式咧，我覺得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咧，你可以背咗佢嘅。咁係咩咧？就話有一點多即係唔係多 A 點啦咁你係 x1 y1 喎。咁啊同樣一條線，咁呢條線咧係 L 得唔得？咁係當係 ax 加 by 加 c 等於0。咁咧就話呢個 A 點咧同呢條線嘅垂直距離咧就係即係呢個 D 咧咁你要抄低㗎啦。咁啊動兩動嘅，咁啊先寫咗個呢個先啦，動兩動係尾寫嘅我自己。咁啊點樣寫咧？其實好簡單嘅，就係 ax1 加by1 加 c， 即係個分子咧，你將 x1y1 嗰個咧擺入去呢條式度就 OK 噶啦。咁啊分母咩咧？就係開方 a square 加 b square。咁啊由於呢個咧上邊個分子咧有機會計到係負數嘅，咁你距離唔好理話係負數噶嘛，咁所以咧你就俾翻個即係動兩動。咁動兩動咧，如果你出咗歐斯嘅 skill 咧，個考官佢明嘅，佢知咩？即係呢個係代表 absolute value。咁你跟住就撳機啦，
咁你計到出嚟，譬如係-4嘅，咁你個答案就係4嚟㗎啦。你計到-5就係5嚟㗎啦，得唔得？嗱，咁點解要學呢條咧？例如如果你真係喂叫你計個 distance 喎，咁呢條唔係 locus 啦，但係你係要識計㗎嘛，咁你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做啦，得唔得？另呢個條式咧係點解我可以有一個好處咧，就計 angle bisector 計 angle bisector 咧就可以用呢條啦，因為點解咧？譬如好簡單，喂呢一條式呢條線叫做2x 唔平衡㗎啦，減 3y 加6等於0啦，得唔得？呢條叫做我唔知㗎，求其即係x 加 2y 減5等於0啦。好明顯唔平衡啦。咁你要寫嗰個 angle bisector 嗰條式點樣寫咧？其實就係話係咩咧？就係話 x 即係你叻個 p 啦，係咪？叻個 p 即係你都要寫嘅 be the point on， 咁可能佢俾你話叫伽馬啦，即係個 angle bisector 得唔得？咁佢先嚟講一大堆 description 㗎啦，即係話你即係總之你知道要計 angle bisector 啦。咁你可以點樣寫咧？就係話你真係咁樣寫得㗎啦 ，x 加 2y 減5係咪？開方1嘅 square 加2嘅 square 就等於因為 angle bisector 係咩？就係話你任何一點同呢個距離都應該係一樣㗎嘛，係咪先？咁所以我代個 xy 即係呢點叫做 xy 啦，啱唔啱先？咁你咪即係就等於呢個2嘅 square 加3嘅 square 啦。咁呢個就係 2x 減 3y 加6，得唔得？跟住咧老實講咧就撳機㗎啦，即係你真正咧你真係可能因為計 angle bisector 比較多分啦，都可能有3分至可能甚至4分都唔止嘅。即係講真，你問我計 angle bisector 咧，俾5分都不為過。x 加 2y 減5啦，係咪？咁你係 root 呢個係 root 5啦，得唔得？咁呢個就2x 減 3y 你記住咁樣寫喎，加6呢個減 3y。咁呢個係3、4、9即係 root 13啦。補多句即係寫細少少啦，x 加 2y 減5 over root 5等於咁咧，你乘翻個負俾佢，即係 2x 分母照寫，分子照寫，下邊就負 root 13。跟住咧就分別咧就計落去啦。跟住落去嗰啲咧就冇分㗎啦，唔使諗㗎啦。咁呢個咧你譬如呢條啦，咁你就撳機㗎啦。咁我呢度咧求其亂咁作出嚟咧，啲數梗係唔靚啦。你諗到啦，係咪先？即係啲 root 5 root 13。俾得你哋計嗰啲咧，通常都係靚數嚟嘅，即係你放心都得啦，得唔得？出咗個答案咧，即係你自己爆都得㗎。其實做到咁樣就 OK 㗎啦。OK。locus 基本上就係咁多啦。OK。而家都28分鐘。我哋順手講埋呢個 3D trick。OK。3D trick 係點樣咧 ？OK。第十幾個我都唔記得啦，第19個啦都。OK。就係 3D 同埋 trigonometry 啦，得唔得？咁咧呢條咧都係所謂 Q 啦 question 嚟㗎啦，即係9成9㗎啦 ，Q 啦題嚟㗎啦，得唔得？即係夾雜四心嗰啲嘢全部都可以考晒 3D 嗰啲全部考晒嘅，得唔得？首先咧有啲 terms 咧，因為大家知道 3D 咧，而家都仲有圖嘅間唔中但係咧好多時大家都知道咧，喂你要叻一點喺呢度，可能係垂直㗎嘛，又或者個 plane 喺呢度同佢垂直㗎嘛，啱唔啱先？咁呢啲點樣寫咧？喂大佬你要識寫㗎喎，即係4句咧，大家都要學識啊，即係嗰啲即係叻個 point 係咩？咁你可以話 let OK P A 啦，但係 let P be the projection of 呢個二石啦，就 on the triangle plane X Y C X Y 冇用 C 啦，呢個 X Y C 呢個冇用二石啦 ，OK of
呢個 projection of 呢個 A 啦，好唔 OK 啊？得唔得？咁啊呢個嗱 A 呢個圖係咩意思咧？其實咧就係話嗱，我查翻呢個先。其實咧就係話你有個三角形 XYZ 啦，得唔得？咁然後咧上邊有一點喎，空中有一點 A。咁啊 projection 咧就話佢打落嚟，得唔得？咁咧呢一點呢個即係呢知我哋垂直線咧同佢垂直。咁呢一點啊 ，OK 呢點就叫做 P 啦，得唔得？咁啊，如果你讀過 3D，你就明我講乜㗎啦，即係你上面打落嚟嗰點垂直嘅，咁啊 project 落去啊嘛。咁啊，大家要識寫啊，即係有啲人寫到咧，即係千奇百怪嘅，即係都唔知你做乜。OK，咁啊嗱，另外一種我哋成日要計啲 midpoint 嘅，其實咁你好簡單，我咪 denote 或者 let 啦，冇所謂啦。denote the P 嘅 midpoint，OK of XY by M 咯，咁即係話你咩意思咧？即係話 X 有個 Y 喎，咁呢個中間點咪就個 M 咯。即係你有時要 define 一啲，即係譬如等腰三角形咧，你要想攞個中間點噶嘛，咁啊 XY 嘅中間點，咁你要即係都要寫嘅，得唔得？咁啊，仲有咩咧？就喂，譬如佢俾呢個份呢個啦，寫咗先啦 ，denote the foot of the perpendicular from R to QS by T。OK， 嗱咁呢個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即係你有一條線啦 ，OK，QS 得唔得？咁咧你有個 R 呢個點喎，得唔得？咁咧你揾呢個距離，即係你唔係揾個距離，想揾一點咧同佢垂直嘅，咁呢點咧叫做 T 點，得唔得？咁咧呢一個咧，其實我哋叫 foot 嘅，得唔得 ？OK，咁你寫咧就要 denote the foot of the perpendicular from R to QS by T， 咁你就講完㗎啦。咁啊，否則話咧，你如果問你要講話點樣同佢垂直啊，邊點啊？有啲人就 let T on QS， 咁啊 T on QS 好多點㗎嘛，咁有咩特點啫？你唔講垂直咁啊，其實個 keyword 係個 foot 得唔得？咁啊，仲有一個啦，咁啊或者 let H 啦 ，OK， be the shorter distance。OK， from R to plane， 呢個 plane 啊寫好少少，即係驚大家咧 to plane XYZ。呢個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喂，有時咧我哋想講一塊 plane 得唔得？呢個 XYZ 啦，即係呢個三角形啦，冇呢個 OK， 畫到亂晒。呢個啦，Z 得唔得？咁啊有個係 plane XYZ，OK， 咁咧有個 R 呢點喎，咁佢落咗嚟之後咧有個高度噶嘛，咁呢個就係最短距離啦。咁呢個高度叫 H， 得唔得？咁啊，即係你就可以咁樣寫啦，明唔明啊？即係 denote the H be the shortest distance from R to plane。咁啊，即係個 key 就係 distance 啦。嗱，今次唔係講緊呢一點係邊度啊？即係唔係講緊綠色嗰點係邊度啊？係講緊個距離，得唔得？咁所以呢啲叻呢啲咧，就大家要自己注意嘅，即係。因為如果你寫得唔好嘅話咧，其實即係好彩咪嗰個就當你過關啦，唔好彩嘅就好弊家伙嘅。其實咁都係一個即係特別 Q 啦，題嗰啲要求都會高少少嘅。即係你起碼話 present 得有文有路啊，咁咪寫完一堆嘢都唔知你講乜嘅，就好唔係幾好啊，得唔得？咁啊講兩樣嘢啦，嗱第三樣嘢咧就大家咧唔使諗噶啦，得唔得？因為你好多時候咧計 3D 嗰啲都有 sine、cosine、tangent。咁啊，係唯獨即係呢一條係最大機會咧，係計啲難數出嚟嘅，因為佢冇可能下都出到30度啊、45度、60度俾你嘅，咁啊，所以你好大機會咧就做 approximation。咁啊嗱，記住大家寫嗰啲時候咧，即係譬如你計到出嚟係最後係 AB 等於15乘 sin 15度咁樣啦，我隨便啱啊。咁你記住喎嗱。
你寫個答案落去咧，你一係就抄到水蛇春咁長，咁啊抄到水蛇春咁長咧，其實都係用緊呢個符號嘅 approximation， 即係例如呢條啦，15 sin 15，OK 係3.882喎，咁你當然你可以照抄，即係嗱你可以照抄好長嘅，得唔得？咁咧我自己咧就唔建議嘅，抄到小數後5位咧就夠噶啦，咁啊3.88228啦，我當你係咪？你抄幾多位其實都唔係答案嚟噶。咁咧最緊要你最後嗰個答案係3.88，三個 significant figure。咁而呢個數咧，我就會儲存喺 A 嘅，得唔得？咁你自己咧就即係我嘅建議啦，你偷偷地咧揾支鉛筆細細嚟，喂指住佢係嘛？臨交卷嘅時候咧，就揾個擦膠擦翻佢啦，咁因為點解咧？你如果一早約數全部用3.88去計後邊 part B part C 嘅話咧，咁你就會有 error 噶，即係你嗰個有誤差，我哋所謂叫做咁有誤差咧，你計到出嚟答案錯咧，都係當錯噶唔好以為因為你個誤，即係你攞翻個 method 分咯，咁但係你嗰個誤差錯引致你錯咧，你都係錯嘅。咁有啲人就教攞小數後5位啦，咁我覺得無謂搏啦，即係你唔係即係 store， 即係你其實你問我咧，我連呢步我都費事寫嘅我都費事寫嘅，即係自己喺個簿即係答題簿嗰度咧寫個 A 字咧入晒，咁但係即係始終 memory 得6A B C D X Y M 啦，即係有7個 memory 啦咁始終都係有限嘅，咁睇你用唔用到7個咁多啦咁你7個唔得嘅，咁你就真係可能要手抄1個咯，得唔得咁但係7個一般嚟講都夠用噶啦 A B C D X Y M， 即係你諗下有幾多條邊有幾多個距離啊，啱唔啱先咁呢個大家要注意下好啦，第4樣嘢咧就講佢點樣俾分你。咁記住即係其實呢一樣嘢咧，無論喺 3D 題目又好 trick 又好，甚至你嘅 geometry 都好啦，即係你去到 form 1 form 2嗰啲咧，我哋寫呢啲嘢咧，記住你唔係背個 formula，你千祈唔好，譬如 sin 咯，你千祈唔好寫條咁嘅式俾人哋呢樣嘢咧係唔好嘅，即係唔應該咁樣寫嘅，得唔得？咁你要點樣寫咧？譬如好簡單有個三角形，得唔得？呢個叫佢話幅圖或者佢用文字講完一大堆嘢啦。呢個係30度喎，OK，咁呢個都係當係30度啦。咁呢個係120度啦，係咪 ？OK，我唔知譬如呢個係4咁問你呢個係幾多 ？AB。本來 sin 攞就好簡單，你自己斟酌啦，即係佢其實 marking scheme 係點樣俾分咧？佢係希望你寫到咧係 AC over sin，咁如果呢條比較簡單啦，即係 sin 角 B 就得噶啦，得唔得？即係你唔需要寫到 ABC 嘅，寫 AB sin angle ABC 當然係最好啦。但係如果有啲題目咧，話係咁樣嘅喎，話你呢個叫 B 喎，你就唔好寫角 B 你究竟係講緊呢隻定係呢隻定係呢隻咧，就要講清楚噶啦。所以睇情況啦都係懶得就懶噶啦。我就會嘥角 B 嘅，然後就等於你要想求嗰條叫 AB 嘛，AB 得唔得？就 over sin 角 C 咯。咁呢個咧就真係1分啦，得唔得？你問我就咁寫4，即係如果你唔寫啱啱綠色呢行，你唔寫，你就咁寫4 over sin 30度，係咪？就等於 AB over sin。咁記住假設佢冇俾呢個120度你咁你咧最好咧都寫翻180減30減30，得唔得？即係因為120咧係你要計出嚟噶嘛，咁要計出嚟咧，咁你寫咗呢條算式咧，佢就知道你係咁樣計出嚟。講晒都係 Q 那題啦，即係唔使講到咁深嘅，知噶啦，得唔得？呢一個咧，你問我如果你寫得好咧，即係應該都會，我覺得應該會照俾分嘅。但係最怕嘅係咩咧？最怕佢俾呢個又係4嚟咁事實呢題目真係4嚟嘅咁你講緊呢一條邊定係邊條？即係邊一條邊咧？即係有時咧，即係點樣講你如果你用呢啲我哋所謂嘅 vertex 嘅 notation 咧，即係 AC AB 咧，就一定係最清晰噶啦。唔好處咧就係有機會你會即係花多少少時間但係咧
話俾你知 marking scheme 咧就正就係俾呢分，即係哪怕你後邊咧 OK， 你譬如你嗰度真係唔覺意寫錯咗，喂寫咗個5喎，咁後邊唔使諗啦，全部錯噶啦，咁但係你都攞翻1分啊嘛，咁所以你即係你當你個 part A 啊，咁你 part B 本來承接住 part A 嘅結果，咁可能跟住可能要計一個咁嘅 triangle 喎，得唔得？咁呢個係 AC。咁你只要寫翻 AC 同邊一個嘅關係，即係可能要用畢氏定理又好，用 sin cos又好，咁即係就算你先頭嘅答案錯嘅話咧，你起碼跟得翻啊嘛。咁所以我自己咧都建議大家咧，即係多10秒，即係多5-6秒咧買個保險咯。即係我會建議大家係咁樣咯，得唔得？OK，即係呢個係提一提大家啦。咁記住。即係要善用呢啲呢個符號啦，得唔得？要呢啲嘢啦，即係寫翻個 vertex 落去啦，得唔得？就唔好話就咁樣乜嘢。跟住咧就點樣答啦 ？OK，記住下，即係你要答翻人哋問你嘅，即係問你個 angle 咁你譬如你話 angle between the plane ACD and the plane BC is AQE， 因為有時啲角咧係你去自己 define 嘅，咁要 define 嘅時候咧，你就要講噶啦。你話 the angle 嗱，即係我舉個例子， the angle between 即係 the plane ACD 啦，我當 and the plane BCDE is angle AQE。嗱，呢個係咩意思咧？就係話有時我哋先頭咪講話你 define 咗啲點嘅，咁你要求邊一隻角，咁可能最後搞到咁A 啦，我當呢個 ACD 啦，ACD 啦，另外一個咧，譬如 BCDE 喎，即係都畫得唔係咁即係 ACD，BCD 咁樣啦，BCDE 啦，即係B、C、D、E 得唔得？同埋呢個 ACD， 即係呢個 OK， 呢個係 A 點啊，我自己老作㗎咋，你唔好以為啊。我哋有條，因為睇翻啦，呢個當呢個啦。喂，咁你要講翻呢兩隻，即係呢兩個 plane 嘅 angle 係幾多㗎嘛？咁係邊一隻角啊？嗱，應該咧係咪就應該係咁㗎嘛？得唔得？咁你有點 Q 點，可能有一個 E 點喺度，得唔得？呢一隻角就係。咁你要 define 咗 Q 啦 ，define 咗 E 啦，即係 E 就係 projection of A on plane ACDE 啦 ，Q is the foot of A 嘅 perpendicular from 即係個 foot of A 啦，係咪？即係 perpendicular to CD 咁就係 Q 啦。咁你今晚之前咧講嗰啲嘢咧，照寫翻落去。咁你 define 咗之後咧，你就講話喂，原來你要計嗰隻角就係 AQE， 即係你要講翻呢樣嘢出嚟啊，得唔得啊？到最後啦，就係即係你要搞晒呢啲嘢之後，其實就 set up equation 咁去 solve 啦，記住 sin law cos law 嗰啲咧都照寫翻，即係唔好嫌煩啊！即係有時我都知道係煩嘅，喂 AC square 又等於 AB square， 得唔得？又加 BC square 減 2AB BC 咁樣係嘛？就跟住咧又 cos 唔知咩咁樣寫呢個係1分㗎，即係你寫得翻嗰條題目對應你想計嘅嘢咧係有1分嘅，得唔得？有啲人同學咧，我知道嘅，即係喂，咪9嘅 square 等於5嘅 square 加4嘅 square 係嘛？咁減2乘9，2乘5啦，乘4啦，就 cos theta 咁樣呢個咧其實我自己讀書嘅時候我都係咁樣寫嘅但係如果你睇翻 marking scheme 咧，佢俾個分咧真係會俾個 vertex 嘅寫多少少啦，因為始終係 Q 那題咧，就即係買少少保險得唔得 ？OK， 然後就點樣講嗱，佢又好中意咧，即係 3D 嘅題目咧，就即係有啲所謂 explain your answer 嘅題目嘅。都係嗰句啦，即係你即係譬如我問你嗰兩個係咪垂直喎？即係係咪一個 right angle 喎？係咪即係 angle ABC 係咪一個 right angle？ 咁你譬如佢問你angle APC 係咪一個 is a right angle 喎？即係有人話係啦，即係次次係咁噶啦 right angle， 即係問你同唔同意啦。你記住你寫咧，即係其實咧 ACP 係咪 APC 啦？呢個係咪一個 right angle 喎？
得唔得？咁你大家都知㗎啦，喂，咪用不是 converse of Pythagorean 做咪得咯。咁你做嘅時候咧，譬如呢個係3，呢個4，你計參把啦，3、4、5。咁你寫咧就寫翻 AP square 加 PC square 係咪？咪等於3嘅 square 加4嘅 square 咪等於25咯，得唔得？跟住 AC 嘅 square 咪等於5嘅 square 咪等於25咯，係咪？就可能得26啦，即係我當呢個係喂計到出嚟係 root 26喎，得唔得？咁啊等於root 26嘅 square 啦，咪等於26咯，係咪？咁你寫完呢句咧，你唔好一嘢就話佢唔等於，即係得唔得？咁啊呢個之後咧，所以咧就 AP square 加 PC square 唔等於 AC square，得唔得？咁啊 hence 咧 angle APC is not a right angle，得唔得 ？OK， 跟住 the claim is incorrect， 好唔 OK 啊？咁啊呢啲嘢大家咧就知道，即係都係門面功夫。咁你最緊要咧寫到呢一啲，一個 M， 咁呢個一個 A， 咁但係都係 FT 嚟嘅呢啲，即係一定要 follow 嘅即係你要有晒道理咧先講到嗰樣嘢。OK， 咁基本上咧 trick 我想講嘅咧都係咁多啦。因為講真，你話要點樣去計嗰啲數咧，就唔係喺度教嘅，亦都冇話咩捷徑可以幫到你。即係我嘅建議咧，就係即係假設你真係識計啦，係咪寫好啲嗰啲 point， 即係你叻嗰啲 point 落去，即係 define 好少少，得唔得？盡量咧寫翻啲formula 出嚟係有 vertex 嘅。唔係寫 A 除晒 A 等於 B 除晒 B， 咩叫 A 咩叫 B 冇人知嘅係 AC 除晒 B 等於 AB 除晒 C 可以嘅話咧就寫埋 CBA 或者ACB。即係你有3點就一定係好最精準嘅描述㗎啦嘛，即係去描述一個 angle。咁即係啦，即係我覺得 3D 咧好難話偷到啲 step 嘅，其實即係你睇翻咁多年嘅 marking scheme 都難嘅，反而 codron 嘅咧就可以偷下啲 step 咁可以借用計數機咧幫一幫手。3D 始終咧都係即係因為太多爛數你有計數機 program 都幫你唔到講真基本上係咁多啦。其實咧成個而家都47分鐘應該完㗎啦。都拍到第8條片啊，係咪第8條片應該係第8條片嚟㗎啦。會唔會再拍多一條片講翻嗰個 geometry 咧？就我再諗諗啦，因為其實 geometry 都冇咩好講噶啦。geometry 咧，即係記住即係你見我呢度 even 呢度咧，我連 converse of Pythagorean 咧我都冇寫嘅，即係呢樣嘢通常證明題目就要 OK。記住 find calculate 嗰啲咧就唔需要寫任何嘢嘅你使乜理佢係咪不是定理啫？係咪先？即係我用咗不是定理，我唔需要話俾你知嘅記住呢樣嘢。properties 即係 geometry 咧，即係譬如 properties of circle properties of tangent。我嗰啲再諗諗，睇下會唔會拍條片。most likely 都唔會拍噶啦，因為又要畫圖即係因為第一佢出得又唔係多第二咧就係從來都未試過做證明題目。係橫掂啦，即係喺度講一句啦，就係話即係講 properties of circle。即係我嘅建議就係咩咧？你初中學嗰啲咧就要背嘅，即係始終有啲好多時候咧出啲similar triangle或者 congruent triangle 嘅證明咧，你就要即係譬如 SSS SAS angle 即係 ratio of two sides including the angle 嗰啲。咁嗰啲初中嘅咧，我係建議你要背嘅，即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 嗰啲應該要背嘅你唔背嘅，咁你咪冇咗2分咯。你淨係寫到即係你唔背 SAS 都唔得添即係嗰啲一定要背嘅但反而去到高中嘅話咧，其實就最多你俾嘢你背呢啲關於幾何嘅咧，就係 circle 啫嘛，即係 properties of circle 嗰課，即係 tangent 同埋 properties of circle。嗰度數埋咧16、17條嘅你叫我背咧，我話俾你，我真係寧願犧牲我1分或者2分我都唔會背噶啦。我自己個人睇你自己係咪即係一個好勤力嘅人啦，即係我自己有選擇嘅
咁啊，即係梗係啦，我而家唔係考嗰個啊嘛嚇，咁你自己決定啦。即係我覺得就唔係好值嘅嚇。咁啊，兼且有一個好重要係咩咧？就係咁多年 DSE 都未考過 Circle 嘅證明啊。咁你背嚟做乜鬼啊？即係嗱，即係當然佢係有權出啊，但係咧，即係你咁好彩中咗，我真係寧願豪俾佢算數啦。咁啊，當然啦，呢個係純粹我個人意見啫，你自己決定要唔要背嚇，因為背嗰15、16條咧都幾係嘢嚇。咁啊，我自己唔中意背嘢嘅嚇。咁啊，基本上係咁多啦。話都拍咗50分鐘啦。咁啊，如果大家有咩想我再補充，或者有啲咩提議，你可以 Instagram 我，或者喺嗰個即係呢條片下邊留言都 OK 嘅嚇。咁啊，拍完呢條片之後，我應該可能都唔知有咩計劃，即係因為其實即係拍呢啲片嘅時間都要花啲時間嘅。OK，咁啊，再睇啦。OK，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啦，拜拜。